牙 K 啊，佢話嗨，我係舊年話睇咗6年嗰個牙 K 啊，即係你睇咗9年啊，係咪？舊年睇6年，今年睇7年。係，唔好意思，sorry。呢個數學應該唔係咁難啫，係嘛？繼續啊，彤彤，唔好氣餒。數學帝王。想知有啲唔開心添。睇你朋友笑我咧，幫唔到你啊！理解㗎，舊年就加3咯，好難啊嘛，我就係話舊年好難今計啦。年9周年，睇咗9年咯。唔係應該6+9係嘛？係咯。係啊，得收聲你哋。上次有幸俾富哥讀過我嘅 comment，咁又一年916了。跟住之後嗰2句俾富哥繼續讀好冇？好啊，多謝你哋陪伴，未來1年要繼續一起各自進化哦。好嘢。多謝哇啊，K都係用我個樣嚟做佢嘅 icon 㗎，但係佢遮住咗㗎。佢可能係嫌有少少咩咯，跟住就遮一遮，有少少邪啊嘛。